你有冇試過朝頭早未夠9點已經收到老闆一堆嘅 WhatsApp， 一開個 calendar 就有一堆嘅會 deadline， 同事嘅 message 摩擦，一日都未開始你已經筋疲力盡。返到屋企見到屋企人，你唔想講嘢，甚至連一句我返嚟啦你都覺得嫌多。屋企人問你今日點啊，你淨係好冷淡一句都係咁啦。身邊嘅人關心你，你叫佢走開；朋友叫你出街食飯睇戲，你全部推晒。工作壓力唔單止淨係傷害你自己，佢仲係一個計時炸彈，慢慢將你同身邊嘅人炸死。但係思高聖經馬竇福音第11章28節，耶穌講過一句好溫柔嘅說話：凡勞苦和負重擔的，你們都到我跟前來，我要使你們安息。耶穌當時講呢句說話嘅對象係一班被律法壓到唞唔到氣嘅人。法利賽人加咗好多無數嘅條件，令到每個人都好辛苦。耶穌唔係叫佢哋撐落去，而係叫佢哋過嚟，去用一個好生活化嘅比喻同佢哋講：你們背起我的軛，跟我學吧，因為我是良善心謙的，這樣你們必要找得到你們靈魂的安息。因為我的軛是柔和的，我的擔子是輕鬆的。軛係當時候農夫用嚟套喺牛頸上面嘅工具，本來係好沉重嘅象徵。但係耶穌嘅話，佢嘅軛係溫柔輕鬆，因為天主耶穌會同你一齊承擔。所以下次當你感到工作壓力爆燈，試下做呢件事。喺你最疲憊嘅一刻，靜靜咁坐喺度，深呼吸，響心入邊作一個禱告：主啊，呢個重擔我一個人負擔唔起，我將佢交俾你。呢一個禱告唔係要你逃避責任，而係放低凡事靠晒自己嘅呢一種執念。依撒意亞先知書40章31節都講過：然而仰望上主的，必獲得新力量，必能振翼高飛，有如禿鷹，疾刺而不困乏，奔走而不疲倦。嘢就繼續要做噶啦，責任都係要負噶啦。但係當你將呢個力量嘅源頭由你自己慢慢改變成係靠天主，你就會發現你係可以一個更加平靜、更加平安嘅心去返到屋企，擁抱你屋企人，重新返到嗰個佢哋認識嘅你。今日你感到就嚟唞唔到氣，唔好死撐，唔需要扮堅強，只係需要做一個動作，將你嘅疲倦交出去啦。正如耶穌所講：我要使你們得到休息。佢嘅應許從來都冇改變過。願光榮歸於父及子及聖神，起初如何，今日亦然，直到永遠。阿們。如果你哋都中意我嘅分享，不妨喺下面留言分享下你嘅壓力啊！我哋一齊祈禱。中意我嘅頻道都可以撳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comment，將愛分享出去。